Hello，大家好，我哋係初榨花籽油，我係阿子，我係阿花。我係 Hazel，呢度終於入鏡啦，耶！嗱，平時咧我哋就會問你點啦，係啦，係啦。咁既然新入鏡，最近點啊？你點啊？開心嘛？都 OK 啊。例如咧，例如最近有冇啲咩令你大情緒嘅事啊？咪啲成員咯，有指向性㗎係咪啊？你啲成員令到我情緒非常之波動。例如咧，講多啲。就係對成員裏邊嘅大家嘅私人問題，令到應該唔止私人問題。令公事啦，同埋跟住令到好擔心，然之後，但係近排都開始大家磨合緊，所以都叫做慢慢進入一個穩定嘅關係。希松呢個擔心嘅字眼好好喎，好保守喎。咁要點啊？咁唔係你係收斂咗咁講嘅，好有禮貌呢個講法。我本身就係個禮貌嘅人。我都知，我都講。你諗下，身為呢個 PIC， 即係有好多即係差我半個 leader 咁樣 Okay. 安排嘢嘅時候，連 Hazel 都出聲俾人，連我都俾人丙下嘅時候，我話辛苦你啦。你諗一諗，希松冰你冰到嬲到喊嗰個樣，因為咧，我諗觀眾唔知就係我哋前排係啊燈光終於出現翻，唔好介意，係啦，即係前一兩個禮拜度啦，咁我哋整條 team 入邊都每個人都各自發生咗啲私人事啦，而 which is 都幾 worse 嘅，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即係對於自己本人嚟講。咁跟住就連鎖反應啦，即係一個輪到一個咁出現有狀況，跟住開始影響到連本身唔關事嘅團員都擔心我哋啦，跟住亦trigger到啲嘢啦，咁樣係咯。咁阿女，你會唔會幫我接 trigger 到嗰個 point 啊？我諗嗰個，即係我嗰下我記得好深刻嘅，即係同我講嗰個無力感。即係因為一啲不可抗力嘅因素，跟住係啦，打翻俾你。最辛苦係同埋我哋多嘢做啦，都係啦。多嘢做，我覺得還好嘅。個問題個無力感係，即係你見到所有事發生，然之後自己幫唔到手，亦都已經將自己嗰份做好嘅時候，但係人哋嗰份仍然幫唔到手嘅時候，先最大無力感。希松對於呢兩個應該都好重。忍住，少啦，忍住，係啦。即係例如嗰啲，因為我記得有一下 Hazel campaign 嘅嘢好深刻。set 完個 schedule 都係冇用嘅，都係唔跟嘅。係我問題，對唔住。跟住咧，跟住咧，除咗緊㗎。係因為 Hazel 其實除咗做我哋即係 styling 嘅嘢啦，亦係幫我哋安排 schedule 啦，跟住去arrange 個 social media 啦，即係不論 Instagram 定係 Threads 咁樣樣，咁所有嘢係啦，因為阿子做嘅嘢咧係大部分都係關於一啲製作上，即係 editing 啊、color grading 啊咁樣樣。咁阿仔就後近啦，好多 equipment 上 technical 層面嘅嘢啦，係啊，即係幕後嗰位咁樣樣，係啦，即係所有燈啊、聲啊、畫面全部都係佢包辦。咁我就係一啲creative 嘅嘢啊，對外即係譬如話同人傾嘢啊，都係我負責咁樣樣。咁變相當我哋有位團員見到schedule 上理應該出現到嘅嘢而冇出現嘅時候，咁就係咯，辛苦阿女，辛苦 Hazel， 係啦，呢個就係戴翻頭盔，爆煲啊！剪到對嘢，當時係啊嘛，戴頭盔啫，我明係頭盔啊嘛。繼續交俾你，即刻靜咗唔講嘢啦，交俾我真係。咁除咗呢樣嘢，
除咗呢個頭先講嗰件事啦，因為前排聽到你其他事情啊嘛。前排就係有位親戚過咗身，跟住然之後同埋有其他朋友都相繼出現佢哋嘅狀況啦，跟住就個人接收太多負面信息嘅時候，就會情緒再低落啲咯，同埋所有事我都係得個聽字，都係再會加重嗰個無力感。我覺得希傻上次之前講一句説話，希傻心底話啦，佢就係唔單止關於我哋做緊嘢嘅事嘅，出唔出得街㗎？出得街。雖然我知觀眾好中意，成日都係所有觀眾都好中意聽啲唔出得街嘅，但係你繼續。出得街。唔單止關最近發，即係頭先講嘅事情啦。希傻講嗰句説話就係乜嘢都要等啊，或者乜嘢都要吸收啊，然之後冇得去自己做決定。包括希傻頭先講嗰啲嘢啦，可能屋企嘅事啊，或者其他朋友嘅情緒嗰啲嘢啊，都係唔係佢，即係好似唔算係佢嘅事，但係好似係佢嘅事。然之後係咁等，或者等新嘅 update 咯，咁嘅感覺咯。但係到最後其實可唔可以自己去行動 update 到咧？改變件事咧，又好似少咗呢份，即係多份無力感因為呢樣嘢㗎嘛。我記得有一個阿子同馬仔都唔知，係一個我同阿希素阿女私底下嘅 conversation 嚟嘅。即係我記得嗰次講嘅，咪話其實你個位好靚，好靚去講所有嘢，去管理也好，制衡也好，或者出手也好，係啦。因為點解會有呢個 conversation 咧？就係因為有時候都會感受到希素個無力感，但係有時又好坦白會想同希素講，就係其實反而你比你想象中可以做嘅嘢多，而唔係你永遠都係等嗰個。你係可以去原來你想像唔到嘅係你甚至有能力改變好多嘢嘅身份同能力咯，忍住。例子，你坐我出片嘅時候，你講你惡啲，你 hush 對我 hush 啲嘅時候，咁係快手咗㗎嘛？但我的確係，雖然係等緊，但係你出聲嗰下會有改變咯。當你肯講嗰下，但係呢個位都係好難去拿捏，對於我嚟講，因為就算無論嗰件事係邊個持份者都好啦，咁我對待嗰件事嘅時候，自然有自己嘅情緒喺裏面。咁如果當我嗰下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帶咗私人情緒去落公事上面嘅話，我就變咗會偏頗，做唔到中正嗰個心態，然之後就會變咗好難去控制自己嘅情緒。Good question。我記得前排啦，即係我有狀況，我有我自己事，你有你自己事，你有你狀況咁樣樣。跟住我同佢開始有少少 kind of 又唔係面阻阻，但係我覺得個狀態好得意嘅就係，我哋都各自有好大嘅私人情緒去喺自己生命入邊，然後係啦，咁我哋又唔想影響到對方，甚至喺我講嘅情況底下去傷害到嗰個人。我哋會諗一樣嘢，就係我講呢番説話，其實傷害到你就唔肯講，然之後係啦。咁跟住我好記得嘅嗰個就係我哋有個 period 係我哋 act like normal people，即係扮冇嘢。咁但係其實兩個好唔舒服，直至到有個狀況就係唔嚟啦，不如試下。其實來回抽板咗幾次呢個 conversation，即係有過態嘅嗰一刻，有留守到其實即係控住嗰個火位，係啦個力度，點知控得有啲收得有啲緊。咁其實講完又好似出咗嚟，但係係啦。咁係直至到開始試咗幾嘢嘅時候，就發現
可能適當地有情緒爆出嚟，但係嗰個爆係個出發點係咩咯？我嗰下心諗，即係嗰個出發點係我真係本住發泄個心態去啊，定係其實我只係帶住情緒，但係我想去為嗰件事好，為雙方好而去開口嗰下，但我明爛拿捏嘅，係啦，我都抽板咗幾嘢，都唔知幾嘢㗎啦。我哋係攞好多 consent 嚟抽板嘅。係啦，唔係一開始到呢一刻都可能叫做攞好多 consent 啦。係啦要，溝通好一啲嘢之後先至係啦，爆啦，咁就咁樣爆。係啦，我覺得我發覺有陣時咧，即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呢個人想為大家好而做嗰件事，嗰、個人又覺得咁樣係為大家好而做嗰件事，但係其實嗰兩個人分別嗰兩個人都冇諗到，咁樣嘅大家好係你所自己認為嘅大家好，一定係所有人認為大家好。喂，下條 view 先嚟，雖然我哋唔攞開頭大家好啦，一定有啊，攞中間大家好，我喊咗。係係另一個大家好。係第二款嘅大家好啊咁樣。我以前咁嘅，我會見到呢個畫面嘅時候，我會諗究竟點樣可以將佢哋嘅盲點俾對方見到咯。你講你以前嘅意思係話你喺第三者嗰度睇嗰兩個人。係啦，即係 if 我即係因為一定始終試過，即係for example，我曾經有個有對朋友啦，佢哋 couple 咁樣樣，咁佢哋兩個我都好熟，而佢哋咁自然一定就係我會聽到佢哋兩個嘅版本，咁加上同佢哋相處嘅時候，我個人又 sensitive 啲啦。即係再聽到再深少少啦，咁見到多少少啦，咁好明顯知道兩個企喺自己嘅世界又有盲點，而好想為對方好，以為呢個方法好，但係又唔知點講，因為盲咗啊嘛，個 moment 有嘢盲咗，睇唔到，感受唔到，加上本身嘅情緒已經籠罩咗喺入邊，咁。你做中間嗰個角色嘅時候，當然啦，又唔係多手啦，但係你 feel 到㗎，你會 feel 到你多次地喺佢哋身邊出現得三個人，跟住你 feel 到 timing 到嘅時候，其實你可以引佢哋去見到咯，同引佢哋去講到，因為坦白講，你係全知㗎啦，接近啦，因為你第三者角度係啊，你知道佢哋個盲點係乜嘢。最簡單就係你起一個 topic 係食正佢盲點嗰個問題嘅話，咁你就自然俾佢喺呢個溝通個過程裏邊去見到一啲嘢。哦，係啦。呢個咁講，你講完呢番説話，諗起樣嘢，兩邊都好似想對方好啦，但係喺自己角度去睇點樣對方好。嗯哼。其實好似都係自己出發為先嘅。有冇呢個意思咧？你可以咁講，但係用我為例啊，即係有時我會以為，我都好多盲點啊，即係感受到對方好多，會顧咗對方所謂嘅開心、唔開心、舒服，但係有冇理過嗰個真係對方嘅感受咧？係啦，呢個其一，其二係好多時候係驚嘅，你唔敢見到嗰個爆嘅畫面，唔敢去即係嗰個人。舉個例子，嗰個人 suffer，你唔敢見到，即係唔敢你開口，你覺得以為呢個方式係對於佢嚟好咁樣，對於佢嚟講就唔會 suffer。但係呢個係一個盲點嚟嘅，但係呢個盲點事實上係令人恐懼嘅，因為實際上可能真係要去到嗰個位先至要完成件事，解決件事。或者你頭先所講都係有種逃避咁個，可唔可以話？頂咯 topic 你準備點解係我嘅？哇，多話少會有嘅。因為逃避一個盲點啊，即係驚頭先講驚呢樣嘢啊嘛。其實正因為驚呢樣嘢而逃避呢樣嘢，但係其實呢個先至係解決方法嘅。舉個例子啦，又嚟好恐懼。一個人身體有狀況嘅時候，佢會恐懼。但係你唔係話同佢講
你唔使驚係有用㗎嘛。冇用㗎呢個。係啦。但係究竟如何有智慧去令呢個人 feel safe， 喺呢一刻可以坦然去接受自己嘅狀況，然後亦可以坦然去承接對方嘅情緒，呢一個 feel safe 係如果單靠兩個人，我諗要好 mature 先做到，要好成熟先做到。兩個人雙方都係啦，只要稍一不慎嘅時候，或者一個人舉個例先，就算硬成熟都好啦，再加埋狀態咧，嗰個人是哪一個人有狀態，兩個人一齊有狀態，其實係好高難度呢件事。但係第三者就唔同，第三者可以去望到嗰件事，然後去適時地去真係調節雙方嘅狀況，大家繼續去同頻地去溝通，有情緒唔緊要，但係係起碼係一個真係流通嘅交流等等。甚至有句説話，第三者可以講，即係我哋互相爆情緒嘅時候，可能爆太大嘅情緒，忘記溝通呢個位，忘記咗我俾位你講嘢，我之類啦。第三者同你講，可以同你講翻，你哋係講緊嘢，唔係單純去叫咩咧？解決對方，唔係呢樣嘢嘛。你想唔想幫幫佢？啱唔啱？你想唔需要㗎，需要。你可唔可以講得？係啊，我勾咗個波。係啊。我講咩咧？我話第三者其實可以有時講啲説話，即係可能都喺嗰個佢哋溝通嘅空間度噶嘛。提醒翻，其實你哋未必係單純爆發情緒，你哋係溝通緊噶嘛。你哋要俾一個空間對方去對話噶嘛。雖然有時你哋個説話未必對方接到，但係唔好單純為咗發泄而講一啲嘢咯。但係我覺得你第三者即係想調解嗰個方式，其實都有一定程度嘅取態，係咪叫做？即係你有啲人受軟唔受硬，有啲人受硬唔受軟。咁你如果用一個好理性啦嘅方式去教導佢啦，叫做咁咧，啲人係唔會受嘅喎。但係咧，如果要氹嘅話咧，即係就好似氹小朋友咁咧，就要花更多嘅時間。又或者用個再極端啲嘅方法，就係要鬧佢咯。有啲人就係咁賤，犯賤。係我中意，係終於講出啲係啦，你嘅平時用字啦。頭先同埋中間人呢樣嘢嘅，跟住頭先你咪講過你試過類似嘢噶嘛？我想問咧，如果你一個 A friend 啦就受硬啦，B friend 受軟啦，咁你做中間人嘅時候咧，點樣去調節佢受硬受軟呢樣嘢？甚至可能受硬咗個淨係識講硬嘅説話，受軟嘅説話淨係識講軟嘅説話，咁點咧？咁啊，我想人渣少少問你另一個 question 先。你覺得磨合唔係？你覺得配合同磨合嘅分別係咩？配合係冇自己存在，冇自己意義，淨係得配合你啦。跟住同埋有句説話，你講起呢樣嘢，即刻想講。我同你咪睇一套戲嘅，嗰套戲有句好靚嘅 slogan 嘅。哦，漂亮朋友。漂亮朋友套戲啦，望下電腦咁望就識㗎，個貼紙。得乖。配合這個睇翻先，我唔記得呢句佢嘅 slogan。配合這個字真他嘟的嘔心。係啊，他媽的嘔心，講得出嘅呢句説話出街。哦，好。係啦，真係好嘔心嘅呢句説話，因為想講下套戲點樣？唔使長話短説啦，總之就係入邊有個對白就係好典型㗎，你配合下啦。你配合我哋啦。係啊。我哋啦。咁我咧？係啦。係咯，即係咁，我配合你啫，咁我咧？咁磨合咧？係咯。磨合咧？我係，我好似兩個齒輪咁樣，喺我眼中係兩個唔啱嘅齒輪，互相磨到啱，然之後好好咁運作。當然啦，磨合，如果兩個齒輪起勢咁撞咧，爛晒㗎啦，一定會爆炸㗎。有時褪下，有時行前下，有時俾啲力，有時就唔用力，不斷磨到一個大家舒服嘅狀態，好好咁用。我諗你頭先嗰個問題，其實我覺得個 focus point 反而唔係
硬同軟嘅分別，而係 exactly 喺配合同磨合，即係原先佢哋係配合嘅個。係啦，即係一開頭一定係配合㗎，佢哋即係唔會有呢個 situation，因為佢哋將自己忘記咗，然後只係諗住對方，咁佢只係單方面配合緊對方，咁所以自己先 suffer 啫嘛。咁但係磨合就好似你咁講，兩粒齒輪嘗試去不斷地去揾個位，係啦。咁當然有可能有啲人揾到啦，有啲人可能永遠都揾唔到啦個位，直至到突然之間看似磨合到一個好凸凸冚，其實只係磨蝕咗自己，然後其實根本上係一個配合。咁我記得我回憶下先，用翻嗰個 couple friend 做例子，即係 A 覺得 A 就係因為 trauma， 佢有一個好刻骨銘心，因為前度有出去外遇，然後佢對關係好不信任，佢會有陰影。而 B 就係佢好努力去 prove 俾佢睇安全感，而其二。B 對於 A 嘅一啲性格啊、價值觀，佢會好掹責，係啦。For example，寬己嚴人啦，係啦，即係或者 double standard，即係對外 B 唔中意 A 呢樣嘢，係啦，即係唔中意佢會唔中意人哋一啲嘢，但係其實自己有做。哦，係啦。我記得嗰一刻根本上嗰幾次嘅 conversation， 嗰幾次去做第三個人去講呢件事嘅時候 ，A 係受硬嘅 ，B 係受軟嘅。我同 B 講嘢會 soft 好多嘅，我同 A 講嘢我會直達目的地啲嘅，係啦。但係我記得嗰個 purpose 係俾大家見到其實另一方面諗緊啲乜嘢。咁先至可以令到個矛盾或者個盲點消失，即係譬如話俾 A 見到 B 其實 prove 緊㗎，而你嘅唔相信其實係一種唔尊重嚟嘅，因為佢已經做咗好多嘢嚟去話俾你聽。當然明白你有 trauma，但係你會唔會去嘗試相信呢？如果當你仍然仲死執住自己嗰個恐懼嘅話，咁 sorry 啊，我諗就算有10年時間、20年時間，都係冇用㗎。咁當然體諒同理到，究竟恐懼底下人係點？但係只係想佢嘗試去俾自己有時間同有空間去行前多少少咯。咁而亦俾 B 知道，其實 A 嘅成長係咁樣，佢嘅世界係咁建構出嚟。究竟點樣同呢個人溝通？究竟原來佢聽唔到太複雜嘅嘢，原來佢嘅保護自己嘅方式，即係點解會有呢啲咁嘅 double standard 嘅性格？就係可能任性，可能身邊嘅圈子都係咁樣。你要佢霎時三刻改變呢一個價值觀係冇可能㗎。但係對於 A 嚟講，可能其實佢驚嘅係B 發嬲咯，見到呢啲位，其實佢都唔自知。咁攞咗個 consent 就係A 都想 B 提佢呢啲位，但係唔好咁猛同咁惡，係啦。咁呢個係兩個價值觀嘅人嘅係啦。咁嗰時我其實都係忍啦，忍一啲事出嚟咯。佢哋相處之間嘅事，俾佢哋去望到呢一個位，同埋俾佢哋理解到對方嘅感受係乜嘢咯。因為去到嗰個 moment 其實唔係兩個單方面射完之後就
就算㗎啦。其實剔唔到嘅，如果剔咗一早剔咗啦。係啦。但係點樣去令到 A 可以企到入 B 嘅世界？點樣令 B 企到入 A 嘅世界？咁有啲嘢就自自然然迎刃而解㗎啦，係啦。人名唔開啦，你識嘅，因為係啦，係你哋識嘅，嗰對 couple 你哋識嘅，係。你講講下，嗰對 OK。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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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有啲拗啦，我而家佢會聽㗎，佢哋會聽㗎。係啊，佢哋會好好㗎，支持我哋會一定聽我心。試下唔好再講咁多，試下唔好。驚啦！係啊，有咩 feel？聽完。咁我想問下，你對於自私係有咩睇法？咁如果大家都理解大家 situation，但係咁你都知道人係佢本性係唔會咁容易改變㗎嘛。咁我明白你嘅處境，但係我做唔到，咁係咪叫做自私？咦？定希同講呢句説話特別嘅喎，我明白你嘅處境，但我做唔到。如果講出呢句説話咧，就係第二回事。調翻轉，如果我明白你調翻轉，如果我明白你意思，我冇講做唔做到，可能我講我做到啦，當然做唔到啦，可能係一個自私行為，或者係我冇回應你啫，其實係一個都係自私嘅行為嚟。但係調翻轉我講，我做唔到其實一啲都唔自私，呢個係喺我眼中啊。我會補另一句，我會補多一句咯。我舉個例子最好噶啦。我壓抑底嘅，係啦，而我唔容易去，我好識講面嗰陣，應該話我好識講當100% 咁計，好多人面嗰陣係30%，我好叻可以講到去70，係啦，係啦，即係嗰啲看似對於人哋嚟講已經係底嗰陣嘅時候，我好識講呢堆嘢嘅。即係因為訓練又好啦，咩都好啦，即係嗰啲對於人嚟講可能已經係 deep talk 嚟㗎啦，已經係內心説話。咁但係嗰30%係我撳得好犀利嘅，或者係叫都叫好難叫，即係兩位都體驗過啦，係啦，即係嗰30% 係真係base on咗好多經歷又好，等等都好養出嚟嘅習慣嚟。所起晒嘅。係啦，我記得我都講咗番説話，就係我話 sorry，我真係我霎時三刻我做唔到，但係我想做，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我，慢慢1% 咁樣樣去鬆開佢哋，因為我都會想表達嗰個我無可奈何嗰個位，即係。咁講啦，係啦。你叫我係男人嚟嘅，你中意女人喎，即刻變成嘅，冇可能咁樣嚟。嗯哼。我整容啊，點樣變性啊，都要時間嘅。嗯哼。我真係 sorry，我做唔到做個女人，但係俾啲時間我做口唇啊，嗰之類咁嘅意思。咁刻薄嘅例子都得，都得。咁我呢例子都得。偏咗啲嘢，但係有啲係咯。咁係喎。多謝你。係啦。所以佢哋好似頭先個 example 咁樣樣。呢對 couple 都用咗段年計嘅時間嚟去磨合，係啦，即係佢 so far 佢哋到而家都呢個討論嘅問題啦，叫做或者狀況啦，仲有㗎，係啊，佢好似一齊咗幾年咧？4年、5年、6年，差唔多18年是但咯，唔知18、19一齊佢哋，佢好似係頭2年已經發生嘅呢個問題，去到今時今日。有冇？有。你當初個嚴重程度係100% 嘅話，咁而家已經 soft 到去可能30、40。好好㗎咯，即係因為我見佢哋都好舒服啊，開心啊。雖然有時有啲講到我唔知啊，定係你唔講得 OK， 我知道嘅。明白。好。係。但係諗下喎，佢哋都算係。真係好願意去溝通，好愛對方，但係一個咁嘅問題，佢哋都用咗4年時間、5年時間去慢慢磨，係啦。而
對比其他人嚟講，其實佢哋算處理得好好。有啲人咧可能一世都看似磨套，係啊但係實際係上啊冇磨過㗎嘛。係啊，即係表面上好靚，實際上佢係睇啊，相愛仲要，即係嗰個相愛唔係單純已經講愛情嘅愛，而係即係不論朋友也好、親情也好，呢一種相愛仲要願意去磨合，好好，但係真係好需要時間。願意磨合都已經好好，係啊願意磨合嗰啲係願意嘛。係啊有，啲人係我扮磨合啫嘛，呢對。係啊，或者有啲人唔係，我唔可以話唔願意，但係佢喺處理成件事上面，佢選擇去處理個人，唔係處理件事咯。或者處理自己啦，當係都係人嘅一種。佢處理好自己算啦。或者唔係處理，或者係解決個人，唔係解決件事。嗯哼。你心啊？嚇我嚟㗎啦喎，坐穩咯喎。 OK，我嚟。啊，唔係我啊，諗住你啊，你想啊，好啊，我你先啦，想講你先啦，你先啦，你先啦，係啊，投資不得。整一整，呢個 sorry 會留啊，跟住係配合同磨合。頭先嗰兩嘢，點樣由配合變成磨合？呢個體驗過呢樣嘢。嗯算有，嗯，但係個 ending 唔算話好好咯，我覺得。即係點？係配合啊，即係當以前拍拖咁樣啦，即係一開始都係差唔多一兩日就會嘈一次大交咁樣嘅。咁慢慢中期嘅時候咧，我就想提出一啲方案，話如果我哋再嘈交，我就乜咁樣，或者分手啊類似。有啲 SOP。係，跟住咧，佢到後期佢真係冇再嘈過啲咩大交，小交都好少啦。但係我會慢慢變咗，覺得佢係開始淨係變咗配合我，但係佢冇咗自己，或者係已經唔係我當初認識嗰個人。係辛苦嘅。就算叫做你配合我喎，理論上我好開心好似係，但係實際上如果我愛你，我對你好嘅話，我想你好嘅話，我見到你一味配合我都唔舒服啦。你咧？你覺得你同我哋磨合同配合成點？其實我覺得我配合居多咯，我唔係磨合咯，因為我都冇主動去嘈嗰啲咩大交，因為我自己又係好少會主動講出口自己有啲咩需求嘅人啊，因為我想自己 handle 咗自己先，再去 fulfill 人哋嘅需求咁樣啦。我明啊。跟住，所以我主要都係磨合居多，但係唔係主要都係配合居多。但係如果磨合嘅話，我覺得係而家呢一刻可能要開始，因為其實我喺面對你哋發生嘅事情之後，我都會開始自己內心或者一直以來壓抑嘅一啲想法啦。咁我都覺得自己需要講出嚟，俾大家知道，咁我先會舒服少少。因為可能你唔覺，其實我記得嗰次你講完啦，我有聽，即係你都見有啲嘢唔同咗。嗰個對於我嚟講唔係配合，而係我終於聽到 Hazel 內心嘅需求，而我終於知道究竟，即係終於聽得到入去嗰一下，然後我知道點做。因為我頭先諗起一啲以前嘅嘢，即係以前同一個好重視嘅人啦。我哋嗰時嘈交嘈得好犀利，都係差唔多 level，即係兩日一小嘈，三日一大嘈咁樣樣。嗰啲 friend 咁覺得頂唔順喎，好攰咁樣樣，咁就開始定咗啲 SOP 啦，係啦頭先嗰啲啦，即係譬如話有個暗號就係話啊要行開一陣，冷靜下，咁俾大家有 signal 知道，差唔多咯喎，調節下自己喎，係啦，咁到最後係發現廢㗎，係廢㗎，係啦，廢話先，係啦，想聽下。
一係就講唔出口，去到個 moment 情緒濃到一個位已經講唔出口啦。嗰下只係想，哦上路啊，上咯，陪你玩，係啦，個情緒濃到呢個位。一係就係講完行開完冇用，翻到嚟繼續一樣嘅啫。係啦，只係多咗 air time 喺度，係啊，兩個又繼續掹。同埋好容易會慢慢變成冷戰咯，係冷戰就拜拜啦。係啦，咁但係如何由嗰個，其實你頭先都係講緊敲啫，怎樣配合與磨合，唔係配合變磨合。我記得去到最後點解會變磨合，係因為嗰刻雙方都認知到其實大家都好重視對方，好珍惜對方，跟住究竟仲係咪用呢一種方式咧？即係嗰刻直情係兩個人發自內心會問自己嘅。我仲需要用呢一種方式咩？咁當然潛台詞已經去講到一個位，就係如果冇嘅，其實可能有另一個 subtopic 喺度，就係究竟呢段關係係咪仲係同大家想像嘅一樣？係啦，咁都係嗰句要啲時間，有時人真係懵咗。但係嗰時候真係發現大家好，其實好重視對方嘅時候。你會發現收掣嘅嗰個 moment 會未必收得晒，但係一定有分別。我感覺似係想表達下自己，即係都係嘅。就係如頭先朋友例子啦，我哋朋友例子啦。哇！開埋名啦，不如有種你開名，我唔攬嘅呢單嘢，係啦。OK，繼續講你，即係話咁。其實 A 同 B 都有指論擺喺邊㗎嘛，講出嚟啫，講出嚟大家睇下點樣嚟睇呢件事咁嘅意思。我記得頭先 Hazel 講咧話你會想先處理好自己一啲自己私人事或者自己狀況先，但我記得喺磨合同重視嘅情況底下，你會發現。同時嘅嗰樣嘢係人哋同自己嘅嘢係同時去 solve 緊嘅，即係去將佢梳理，去將佢去係同時，即係嗰個係看似唔係自己先或者人哋先，而係你將佢放咗喺同自己或者 New Age 啲咁講，你當佢只係一體嗰一下，即係。你當佢係同時既係自己，亦係別人哋看待嗰一下，同時處理嗰一下，你會發現相對而言係會冇咁硬同冇咁挫。當然太 hardcore 同情緒太濃嘅時候會有啲跳啦，但係呢個跳點都會比起配合緊嘅時候舒服咯。係啦。跳出嚟都好過，淨係配合。有啲攰啊，配合有啲攰真係。Hazel會配合緊我哋啊！冇。哇！呢個冇。係啊，放咗個 break 啊，因為講翻句唔好意思，原來上一段有一段我係唔記得開咪啊。賤人。又係咁樣，可能我補翻聲啦，之後自己或者借下大家嘅咪有冇錄到我嘅聲啦。係啊。咁我頭先我哋講咗好多都係例子啊。咁我哋頭先講好多都係例子，好插邊咁講嘢，或者係當然啦，有啲人咩唔講得啦，合理嘅。但係你唔覺好？可唔可以再 mention 咩啊？可唔可以再唔好再 mention 呢個 ？OK，呢個 OK， 但係意思話係插邊咁樣。咁真正去溝通表達嘅時候，你哋咩時候咧？我講下我先。我通常咧爆煲嘅時候就會講。係啊，爆煲先講。
但係即係我過去我係爆煲嘅時候就會講啦。而爆煲即係講嘅時候咧，都有個意識形態，就好似係最後一刻、最後嘅通牒咯，叫做係。但過去啦，呢個係過去方式啦。我知道唔好嘅，因為我知道自己收埋好多嘢，同你一樣啦，同大家一樣啦，可能係收埋好多憤怒啊。我係繼續啦。做咩啊？岌頭啊！岌頭你哇！冇盲嘅都知啦。係。而嗰種憤怒係多數係配合啊，谷住咧，而有嗰種憤怒。而我諗咧，即係而谷到爆啦嗰種，咪爆出嚟。但去到通牒嗰下，其實都冇乜意思啦。咁啊，最後通牒情況都正如上次我哋拍一條戀人嘅片咁樣啦。去到最後先會意識翻一啲嘢啊嘛。其實我唔應該到最後先至講嗰啲嘢。冇嘅，睇對手咯，即係對家，即係都仲可以容許到喺你爆煲嘅時候，即係都係嗰句啫嘛，睇重唔重視啫嘛。你重視嘅，你爆煲嗰下先去，咁咪 OK 咯。睇對手咯，呢啲就。你哋咧有冇試過嗰個表達嘅感覺啊？嗰樣嘢啊，因為要由配合轉去磨合，真係有好大勇氣。其實我覺得，相信我以前係會最尾先講嘅，但係而家發覺係要 keep。如果你想有效咁溝通、有效咁改善呢個問題，其實你要 keep 住大家間唔中有一個溝通嘅位咯，你先會 feedback 到大家有做咗啲咩對大家係唔開心嘅，咁樣你先會慢慢去循序漸進咁改咯，而唔係一次過要逼住佢係一次過改晒自己唔好嘅缺點。一次過改晒真係冇可能嘅，同意。咦？俾機會你講下。我最近有咩做得唔好啊？你啊？你？咦？打底唔使驚開 cam 之後嘅有啲位，有啲啊。喂，我真係唔知你喜歡啊！你個 MVP 咁勁嘅 MVP，留手啊，痛㗎。但係我話講少少嘢，我同馬仔咧今日 set 嘢啦，有人鬧交啦，今日呢個地方，我哋話鬧交啊！如果希嫂喺度嘅話，一個鬧晒咁多人咯。哇！你咁樣嚟睇我形象，唔係話你鬧交好霸道哦，係你。一於。馬仔話希嫂講嘢嘅話，感覺上最惡嘅，但係希嫂嘅用字用語係好重呢個位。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中意講太多解釋嘅人，所以我一講就係講個重點，然之後我會做，即係通常嘈交，我會用一個好平靜嘅語氣，但係會令到人哋覺得好嬲。你講呢番説話嘅時候，我同阿法律。馬仔話就係一招收你皮，係我啊，你做得唔好，唔好講啲感情事啦，講就講公事啦。想走，繼續感情，你有加 S 嘅應該係要加 S 㗎，係咯，數都數唔晒，係啦。聽受啲係咪？即刻係要放逼先啊！繼續講。唔係啊，公事我覺得重手得嘅。係嘛？係啦，私人事就即係 as a friend，所有私人事我覺得就唔講啦，係啦。希嫂可唔可以偏向用翻個招啊？一招收我皮啊！一招算啦。咁啊，少少先咯。可能我都忍唔住上路咧。上睇。你上路係你係同我一齊上路定同希嫂一齊上路啊？送你上路咯。
喂話晒我都嗌佢阿女啊，係咯，即係你諗下，阿女頂完我嘅，我都有交貨啊，係咪先？你知唔夠？你有咩做時間管理好差咯？同意。同埋應承完講完做唔到咯。係嘅，我應該要根據自己狀態或者點樣嚟再講我應該講嘅説話。例如上次啦，嗰晚我咪話翻去整埋即刻叫 read 條片俾你啦。哇！但係其實你都知道你啦我啦狀態其實好攰。理論上我係冇辦法講出嗰句説話嗰番説話咯。我可能第二日俾你係合理，即係我整狀態嚟講。但係我講出翻，我真係好衝動，好心急想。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已經知道自己狀況，你知道自己做，你唔好咁一口應承話人哋同人哋講你一定做到咯。係。如果唔係咁樣，你就令到人哋你個承諾係打破咗，人哋唔會再信你咯。明白，我同意嘅呢個真係。我成日咧有樣嘢就係覺得應承人啦，因為人哋想我咁做啊嘛，就應承啦做啦。但發現其實我冇理會過自己嘅身體各樣精神狀況啦。其實做唔到有啲嘢，我就應承我先。但當我要做嗰下，其實我爆我冧，我真係冧噶嘛，冇辦法啦嗰下就又做唔到我應承咗做嘅嘢啦。如果我真係做唔到，我知道自己身體狀況嘅話，咁不如一開始就唔好應承啦。係啊，係咯，所以明白嘅，即係我明白你嬲個位，你都有思考過呢樣嘢，係要多啲去禮貌嘅阿女你。我頭先你嗰下，我幾想同你換翻支咪嘅我。點解？收音收得清啲同靚啲啊嘛。咁就係我應該要多啲留意自己身體情況或者各樣嘅情況，而去回應你哋大家其他人嘅都係要。阿女唔好忍，阿女唔好忍，忍得多傷身。有冇嘢想講？你先啦。真係冇嘢想講。你先啦，你先啦。今日坐位有啲唔係好啱啊，係咪坐翻中間我要？坐翻中間。冇啊，繼續啦。你行。OK，繼續。繼續。可以換位㗎。我繼續。我覺得我可以繼續嘅。係咯。我覺得你可以，之前都講過啦。Attention seeker 呢個 point 就係你無論做咩，人哋講咩都好。我覺得你要學識去聽咗人哋講緊啲咩，唔好一下就話我覺得點，我今日做咗啲咩喎，但係你完全冇理到人哋講緊啲咩，你冇俾回應之後，你再自己加你自己嘅嘢，其實你唔係一個有效嘅對話，唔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咯。係嘅，同意嘅，非常同意嘅。例如平時都係啦，我想講。學緊㗎。明白嘅。咩啊？係需要時間嘅，係咪？多謝你嘅，哇，好禮貌啊！呢個真係呢個需要時間。我期待錄完之後究竟個版本會錄完之後版本係仲好，跟住其實知咩 keep roll？阿芝好勤力，佢我應該咁講，我與其話勤力，不如話。阿芝有樣嘢好犀利，係唔放棄。呢個我真係真心 respect 嘅。多謝。係啦，係。哇！你要多謝。你要多謝，推我上一上。係。嬲地啦，嚟啦。係啦，上一上。肯定唔係大晒。係啦。但係我記得阿女都話過一樣嘢，即係適時收手有啲嘢要，有狀況唔係大晒。當然，一定會體諒，係啦，即係阿女講句丙咗一下就係差唔多，係時候比較煩啲。咁嗰下係你問我嗰段時間，我 pick up 翻啲嘢嘅時候辛唔辛苦？好辛苦，我真係好辛苦，係完全係頂硬上嘅啫。嗯。但係嗰下阿女嘅嗰一番説話會令到我會去諗，就係我作為一個 leader 啦，叫做即係好多嘢都係我去即係管理先係啦，或者決定啦叫做。我仲有其他人咯，我仲有生活，我仲有其他人，我成有一個團隊喺度，
跟住有我隔離嗰啲團員喺度，我再冧落去咧，我又處理唔到咧，我甚至會一刻我覺得我辜負㗎啦，真係，即係嗰下真係痛定思痛去真係將一啲嘢聽入耳嗰一下，有句説話好似係你有狀況嘅時候，身邊嘅朋友擔心你都攰咯，咁講。即係咁睇就即刻覺得，咦，係咪應該好少，即係翻嚟少少咧，係攰嘅咁樣？我諗我可能連呢啲我都冇諗啦，就係嗰下我嘅世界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因為嗰一下，即係就算硬辛苦，或者精神內耗得幾犀利都好，你係要俾啲嘢推一推個進度嗰一下。咁呢樣嘢係反而係我去望到你嘅時候，我會想講嘅嘢。當然啦，啱啱發生嘅咁一定會即係陪你，會有時間，會明白體諒，blah blah blah。但係如果再時間再多啲嘅時候，究竟如何喺生活同工作上攞 balance？而係摸定嗰下嘅時候，係哇，要攞啲好真嘅嘢出嚟講喎。我 feel 到有一個 point 你未聽過㗎。終於有啲真嘢聽下啦。係啦，有啲唔再係擦邊波啦。係啊。舉個例子，即係成個 team 第一個冧我啦，即係發生嘅事，跟住我冧咗。我記得嗰時你話啊，將一啲決定嘅嘢交俾你去，即係叫交啦，即係嗰時。你都同我講話叫我休息下。咁但係喺我嘅世界，我望到嘅時候就係冇可能冇時間。啊？你望到嘅嘢就係冇可能冇時間。唔係，係頂啊！1% 都冇嘅，我頂啊！啲決定咧，跟住嗌出嘅 post 冇，嗌剪嘅嘢冇。跟住都係我開口，跟住所有進度都係冇，係啦，唔好以為 mark 咗 schedule 等於有嗰一下，係啦，即係再落去問嗰個位係你有啲嘢話唔識，但係我太熟啦，你個衰仔唔係唔識啊！係扮傻啫。係啦，即係我知道你能力去到邊個位，跟住其實我知道你好多嘢都，其實你夠薑踩隻腳入去你就做到嗰一下，但係你留守嗰一嘢嘅時候，我就會，所以我嗰下攰咯，即係呢段時間點解？你見或者前段時間你見我內耗得好犀利，就係一來自己私人事啦，二來再望住團隊嘅時候，嗰種我會因為見到你留守，而我變咗我孭嘅嘢多咗嘅時候。因為其實你知，即係一開始嗰段，即係我都會顧你感受，我都會即係究竟去諗緊究竟，我又知道你個背景，即係究竟呢啲對於你講算陌生，但係又不能叫 excuse 可以俾佢，因為我唔識啫，即係其實有好多時候你問我嘅，我都係自己 Google 或者點。跟住甚至有啲我知道你做到，當然一啲 sense 上面嘅嘢，或者一啲美感上嘅嘢，需要時間去培養啦，係啦，即係呢啲。咁但係
有啲真係行動上嘅嘢，我會去嗰下就我會覺得我攰咯，我會，因為我壓力大個位係，因為我做決策咯，即係所有嘢其實都係我把關出口位，又要同人傾，係啦，即係傾其實唔係咪話好大 workload 唔係，不過純粹係你入邊有好多嘢你要去好慎重處理。即係再講直白啲就係衰咧，就一定關我事，係啦。所有決定上嘅嘢衰咗咧，我責無旁貸，我嗰下。咁呢啲係對於我嚟講係壓力嚟嘅，即係究竟出 post 究竟應該點？即係 I mean 樣啊，即係 I mean 排版啊，文字啱與錯啊。到 marketing 上嘅決定應該點走？因為你 marketing 決定就係、就係使錢㗎啦。你想呢嚿錢係全部人一齊俾出嚟，然後如果我效果唔好，我變相嘅係我浪費緊一啲資源啊。而同埋究竟點樣令到件事再順？我孭嘅嘢係真係我對得住大家。呢啲係壓力咯，但係當喺度承住呢一堆嘢嘅時候，我會見到係你褪嗰啲位，咁變相我孭嘅嘢就多咗。我諗呢個係我見到你嘅時候，我會呢段時間我會想講嘅一啲嘢咯，係咯，即係真正個核心咯，即係比起我有時覺得 time management。一啲你口頭承諾嘅嘢，我都覺得呢啲執嘅啫 tune 嘅啫，習慣嚟嘅呢啲係啦。但係去到一個好內心底蘊嘅一啲 attitude，即係態度上嘅嘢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一啲時間調整咯，俾自己係咯。呢個係我會想同你講嘅嘢咯。我都用咗段年計嘅時間，我以前都有呢啲狀況，都係段年計嘅時間去，但係有心同冇心喐嗰下係有分別嘅，呢個位會見到嘅所有嘢。我衰仔嘅，我認。你咩啊你？即刻點啊？認下，真係我認。呢下認仆街。係。都要認嘅。馬仔話將興趣同埋同錢銀有關一個嘅瓜結嘅時候，就會有種矛盾嘅定位啊出現咗。但係你問我其實做咧，呢個原因導致到我個動力大咗嘅。即係不過只係係啦，但係興趣馬仔話興趣大咗令到自己有壓力，但不過點解咧？點解興趣大咗會令到自己有壓力咧？我反而明嘅，我明嘅。不過我想喺我嗰個角度去講就係，呢個真係作為 leader 先至會感受到嘅嘢，即係 leader 又好 ，PIC 又好，即係或者即係你一啲決策上把關嘅嘢都好，係啊。當你企過呢個位嘅時候，你就會發現，成也敗啊喺呢啲位入邊，即係好似一個導演咁，你就係決定取態㗎啦。你就係決定呢個畫面用乜嘢，咁普遍人開心見到嘅就係好嘅時候拍手掌，係啦。但係你一定會知道唔好係啦，係關佢事，一定關佢事，係啦。咁你下低或者係身邊仲有人嘅時候，佢係同你一齊孭緊嘅呢啲嘢，咁。作為呢個角色嘅人，仲係咪我可以 free flow？我可以唔諗呢啲嘢咧？係啦，即係可能有人聽落，我覺得你俾好大壓力自己，甚至有時團員都會同我講話冇咁大壓力。但係當你去foresee到一啲往後少少嘅嘢，究竟一啲鋪排上嘅嘢，你就知道始終都係要慎重。我覺得
打冧嘅時候啦，你都有講翻，其實你都有 keep 住同外傾溝通啊嘛。哦，係啊，係啊，因為冇得同外面講，我有狀況啊咁樣樣，係啦，你最多都可以同啲 friend 同團員講，喂，我有狀況，俾少少時間我咁樣樣，但係同外邊你個位就真係冇得。係啊，for example schedule 就係嗰嚿嘢，舉個例子，月尾佢就嚟啦。係啊，咁你冇得同場地協辦或者同任何一個 business partner 同佢講話，或者一個 party 推半個月講啦，冇可能咁樣嘢。係啦，即係世界唔會等你，唔會走你㗎。係咯，係啦。咁呢啲位你咪要繼續定硬上咯。就跳翻入去先，傾咗好多啦。跟住我諗，等我陣 be fair。阿女有冇嘢同我講？冇理由得你一個食嘅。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冇理由得你一個食嘅，係啦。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即係自從唔係即係加入咗呢一條，攞個 consent 先。我唔係講你，我冇諗住鬧你㗎，好驚啊！我好輕手㗎啦，其實。知道幾時冇嘢啦。嚇！睬到傻，我睬到傻。我寧願我繼續做好自己，唔俾阿女鬧我。即係我覺得呢個社會係一定係有人咯，即係你唔會永遠得自己一個人。即係正如我之前做嘢，即係我做一個化妝師或者 freelance 都好啦。咁我一直以嚟都係 solo 自己一個人接 job 啊做啊，都冇跟過任何 team 去做啦。所以對於我嚟講，我會選擇自己一個人踢做晒所有嘢。但係當加入咗之後，就慢慢即係開始更加 feel 到，其實你加入咗呢條 team，你唔係淨係得自己一個人咯，即係你仲有其他人同你一齊去承擔或者係去影響成件事嘅發生，所以你唔會係唯一一個要承受呢樣嘢嘅人。嗯。馬仔話同時間任何動作都會影響到人，係咯，係嘅。正如個禮拜我哋冧嘅時候，大家都頭腦風暴啦，唔單止一兩個冧啦，大家冧晒啦咁啊。各自有各自嘅嘢啦。係咯，各自冧。即係巧合。繼續。一星期咁樣係咯。咁樣嘢就係，咦？如果要好嘅講溝通啦，好奇怪呢個好荒謬咁講啊！以前考試啦，口語咁樣，口試中文口試嗰啲，你有咩想問啊？有咩想講啊？不斷問對方啊嘛，等對方好似講翻啲嘢。正如一開始考試係咁嘅咩？唔係嘅咩？可以問得嘅咩？唔可以問嘅咩？通常都係搶答我。係咯。係咯。我記得 marking scheme 係好似唔係好歡喜考生問。我哋要揈。要問㗎，唔係我當一條友唔講嘢。大家點諗咯？好少針住某件嚟問。我我考嘅唔係咯。冇益你嘅喎，我通常自己出樣晒。唔係啊，就有一個通常好少嘢講嘅。我想好地獄添。你考試幾分啊？攞4咯。哦，犀利喎！多謝自己。都符合人。係嗰邊犀利喎！點解4我要拍手掌？我唔知啊，其實好差㗎，其他係。唔正正，即係當7分係最高分咯。係咯。馬仔話 A 同學，你有咩意見想？佢會有個取態，就係透過發問嚟去令嗰個人係啦，即係去攞個 consent 嘅意見啊，咁樣樣係啦。但唔係有種就係話，見你冇講嘢，我就唔好搶住成個時間講嘢，問下你有冇機會講，有冇嘢想講？試下唔好離題得咁快。咁都可以講下㗎嘛。呢個都係交流位嚟嘅。你想問咩啊？咪講咗呢樣嘢咯，即係問多啲，講多啲，想話其實當對方冇嘢講嘅時候，問下你有咩講啊？你有咩講啊？講咩都得㗎，咁嘅意思。而俾一個 consent 對方，其實可以講嘢嘅。咁樣我記得咧，啱啱你咪頭先講嘅，咪話問問題嘅。我記得嗰下咧，我好想講，我話啱啊，由識你再到當初啱啱開始合作嘅時候，同 Hazel 都起勢咁問你，你講啦，你想點啊？你入邊點啊？講啦，係啊，跟住
意見接受態度照舊咯。你話我意見接受，你意見接受係啊。我幫我補翻個底啊！咁當然知你發生咩事啦。係。跟住到最近發現，如果歇斯底里咁互相去講，係一件幾舒服嘅事嚟嘅。同意嗎？同意，梗係同意啦。好，哦，因為我哋今日好插邊啲嘢都係，因為木頭花啦，最近啦都有2-3次嘈，真係嘈啦，係咯，真係鬥嘈，但係嘈好得意嘅喎，喊住嘈，嘈完之後不堪回首嘅往事，握翻個手啊嘛，做咩啊？係辛苦，係過關好難嘅，即係開口啊過關好難嘅。但係講咗出嚟，大家舒服咗。所以有時咧，我都之前問阿花啦，之前你都同我講，頭先都同我講啦，你講啦，咩想講啊？你入邊點樣啦啲嘢。到最近有時都問翻阿花，你有冇咩想講啊？好似互相推大家咁樣啦，當然係。但到最後個位啦，我哋就唔理啦，講啦，你都叫大家攞個 consent，講咩都得，真係講咩都得。個情況下舒服嘅，説話唔好聽嘅，的確係。但係嗰個情況係，我唔應該咁講，我哋換嚟結果係好好咯，唔接㗎。諗緊啊，我頂你，你話攞個 consent。我呢個女係啊，有冇啲咩心中嘅不忿想噴出嚟啊？我就同阿花就開咗幾次火啦，真係。我同希素都有開過嘅，係啦。嚴格上嚟講嘅，一次啫嘛。係啦，但係嗰次好有效溝通嘅係。跟住就你咧？即係嗰次係都係最近嘅事啦，即係。因為我睇到佢哋嘅狀況唔好，但係我見到佢哋嘅係一直沉啦。但係你一直沉嘅時候，你呢個 studio 嘅嘢都要 keep 住運作㗎嘛。跟住我就話，其實你呢個世界即係唔係淨係得一樣嘢，唔係淨係圍住你轉咯。你其他嘢都同樣運作緊。咁如果你沉落去，咁係咪其他嘢唔使做？咁其他同你負責。咁其他同你一齊負責呢單嘢嘅人，佢哋見到你停滯咗個階段，咁佢哋又做到啲乜啊？跟住我嗰下係有少少委屈嘅，但係冇。跟住我後尾諗翻就覺得，如果我要攞自己嘅嘢去同阿花咁樣講，我先會得到我想要嘅回應，或者佢先會開始重新思考佢對呢件事嘅角度嘅話，咁我覺得係咪即係必須我會諗呢個問題？係咪下要講自己嘢先至有回應？我覺得喺我立場嘅時候，我覺得我反而對於嗰個自己嘅呢個 terms 咧，我嗰個感受係可能對於我嗰刻嚟講，我真係開始聽到究竟呢個人嗰個內心，但係正因為呢一個內心。我聽咗入心嗰一下係，即係我嗰下係真係，我記得同你講話呢句我真係聽入心，我好真實咁樣去感受同醒咯嗰一下，係，即係好老土，即係有時候就係嗰啲你，因為嗰樣嘢係真摯嘅，所以人哋都會有個好真摯嘅反應俾你。Sorry， 係，我都係想賣你，對唔住。OK，我預咗啦，嚟啦。有冇啲好真實嘅真摯嘅嘢可以嗰件啊？用件啊？係。咁啊，我試一句啊。哦。示範啫。勇氣犀利。我向你講，我示範啫嘛。哦，好。咁咪示範。講過嘢説話啦，聽過啦。好啊。我真係好問你又唔講，做你想做嘅嘢你又唔回應，咁想點啫？示範咋？
示範有冇食啊？得，我諗唔到要俾咩，即刻有壓力，兩個車望住你。我要咩？根據回應呢一句。唔係，我係示範嗰個感覺。唉，我嚟啦！諗唔到。阿子先咯，阿子有咩想同希素講？我知你好大不滿，有時係，但係老實講，有啲位我真係盡力嘅，好盡力嘅啲位，但係我都幾想救命嘅有時。嗰種係我食 OK 冇問題，但係我都有自己。咁我想問你，你話你都有，其實我都見到你好努力，但係有時候有啲位嘅努力係咪必須？即係有啲狀況其實係你自己做出嚟，其實根本唔需要發生嘅呢件事，但係你做嗰啲狀況出嚟，然之後你自己再講你自己好努力。如果一開始冇發生呢件事，你根本唔需要俾 double 或者 triple 嘅努力。有啲嘢其實有啲嘢發生係自然咁發生，係咪真係我想去？可能我真係推動過嘅有啲嘢，的確係。咁自然發生咗，咁我都面對緊呢樣嘢，嗰啲嘢，各種嘢嘅嘢噶嘛。真係自然？你覺得有自然你有動力？你冇？我有。其他心機？我有。但如果我單純得我嘅心機，真係發生到一啲嘢。出唔出？哇！我諗 Hazel 嘅意思係，佢好想講始作俑者呢個 terms。我舉個例子，我殺咗人，我好努力補救，而呢個努力係咪合理咧？係啦。咁當然你可以話啊，喺有啲人眼中，喂，即係唔想也好。我分個例子啦，殺咗人，我自衛殺人咩？我不如咁問啦，我不如咁講，兩位都聆聽下對方先，要以一個聆聽嘅世界去。你聽完頭先 Hazel 講，你聽唔聽到其實佢見到啲乜嘢？佢有咁大情緒喺入邊，所以先至咁樣控訴緊你。當然 Hazel，你都要聽下究竟對於佢嘅世界嚟講 ，kind of lost control 係啊，特別你知道佢嘅把控力喺入邊。救命會有人幫手，但我諗 Hazel 再想抵少少表達嘅係，當如果作為風波漩渦誕生嘅源頭，呢個人呈現緊一個咩嘅 presentation 喺度咧？係啦。咦？係嘅。不過呢番説話啦，一直冇講啦。我同你講過啦，但同你冇講過啦。我點解先得？因為我知道唔應該講，唔值得講，唔可以講。咁我咪唉，緊要啦，我食啦。有啲嘢我食咗先 OK 嘅，但食到其實發現 over 咗有啲位。咁我就覺得唔得啦，因為我同意我食嘅應該合理嘅，好合理呢樣嘢。但係當一 over 到極限咯 ，over 預咗 over 啦，冇問題，我預咗嘅，所以都係就唔得啦，真係嗰下就對我而言。阿仔點解唔 over 前開口？因為正如頭先 Hazel 所講啦，始作俑者啦，咁食係抵死嘅，合理我同意嘅，所以唔 over 前我都繼續食住先啦。over 咗過後食多陣啦。我覺得呢個其實係關乎緊個人嘅自我約束能力咯。即係你每做一樣嘢，你可以話自己 lost control，但係你喺 lost control之前，你有冇嘗試 control 過自己點樣控制件事發生？或者咁講啦，邊界感呢樣嘢你點樣睇？咦，講先，有啲嘢冇講嘅，但係其實喺發生呢所有事情之前，有思考過
唔係思考過一次，係好多次好多次。呢番説話我冇同你講過嘅，就講過啦。咁到發生啲嘢啦，係真係去到嗰個情況，發現真係發生啦，咁咪自然發生咯。當然亦都講過係其實唔想發生嘅，諗過係，但係因為諗過嗰個後果啦，諗過會帶嚟乜嘢嘅唔同嘅嘢啦，諗過一定諗過，點解冇諗過啊？而正因為諗過，到再發生，到再之後各種各樣嘅嘢，先變得有啲辛苦，有啲攰咯。不過同時都講補充翻，接受嘅，只係接受同時想表達下自己，釋放下自己嗰個，其實我都攰嘅。冇人咩啊？冇人。首先我唔係想講單一事件啦，其實一直以嚟我都識咗你好幾年啦。其實一直你所有發生嘅事，其實我覺得你都有可以控制嘅成分。即係你好攰啊，所有嘢其實每個人都攰。咁係咪好攰就唔需要控制，可以完全釋放自己？我同意。過去的確做好多唔好嘅嘢。但當一段時間啦，其實已經改咗啲嘢。但如果佢再 base on 過去嘅事情再去講嘅話，咁兩位，你哋要聽住究竟其實對方係想表達緊啲咩？究竟 Hazel 係咪想燒緊你數簿，定係佢希望你做緊啲乜嘢？其實佢想講嘅。而究竟對於 Hazel 你嚟講，阿紫講緊嘅嘢，究竟係 excuse 啊，定係佢真係學得他嘟的慢？不過真係不過啦。老實講，聽得出 Hazel 所講嘅嘢嘅，因為佢 Hazel 嘅不滿啦、憤怒啦，對於我嘅憤怒不滿啦，係好唔甘心嗰種感覺啊！佢總想聽落，點解有咁啊？點解啊？或者再多少少實想委屈係啦，同埋想其實你可以喎，喺 Hazel 角度嚟講，我都講過係我今集好攰啊！埋尾㗎，快啲！係嘅，可以嘅，絕對可以 push 緊俾你哋睇㗎啦，俾少時間都係。救命！好似啲咁就係咁喺度鬧人咁。點解？唔係啊，講事實啫，我哋都唔係嘅，直接啲啫。咁中 point 啲係咁噶啦，係咪先？我同佢都對丙過好多次啊。係啊。你唔講直接啲啊，自己做個 call 啊。我講下少少我同學花。我同學花咧，根據我哋朋友所講，我同學花真係完全兩個世界嘅人嚟。哦，兩個完全兩個價值觀完全唔同。我講一句好，求講好白痴嘅嘢嚟嘅，對我嚟講好温柔啦，佢好善良嘅説話啦。我同你講，出得街，寫遺書揾我。哦。呢句説話，阿花聽到，朋友聽到，屌嘅，鬧嘅。遺書呢個字眼，但對我嚟講，遺書係一件好温柔、好幸福嘅事，因為如果寫定遺書，他朝一日突然之間無常咁離開咗，其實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可以留翻句説話俾珍重親愛嘅人。好多人突然之間離開，或者喺病床上離開嘅時候，一句説話都講唔到。而呢個就係我釋出嘅温柔。但係佢係鬧㗎，佢哋好聽我講出呢句説話好唔明嘅。第一下我冇補充嘅時候，呢個就係 system 唔同嘅意思咯。哎呀，你唔講埋後邊個 part 嘅？你邊 part 啊？講嚟聽下。我記得嗰下我真係聽完遺書下，我好反感，即係遺咩書啊咁樣。咁到真係知道咗佢點睇呢一嚿嘢嘅時候，我覺得哦，窩心喎，係。
而我俾後邊有多一個係回應佢啊，我係話咁嗰堆説話，我唔會寫俾你，我會喺行動、説話，我會講出嚟咯。嗯，我會喺我 feel 到嘅時候，我想講嘅時候，我唔會等佢講出嚟咯，表達出嚟咯，呢一樣嘢係啦。而我哋呢個遺書啦，同埋你 feel 到要講嘅呢番説話，叫歇斯底里啦。係，咁互相去表達自己温柔啦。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可能對於你嚟講，嗰啲叫憤怒，嗰啲叫唔好聽嘅説話，但係呢一個了解嘅過程，其實變相你會俾佢知道，特別嗰個人願意聽，會知道多咗你，而知道點樣樣去同你溝通。再直白啲就係，哦，冇啊，就係更加認識你咯。係認識真實嘅你咯，因為真係唔同啊嘛，我哋係就算我同一個人幾熟都好，我同佢都可以係有大家嘅思考模式啊，大家諗大家想要嘅嘢啊，價值觀完全可以完全唔同。但係如果我唔講出嚟，我點知你想要乜嘢？而再講多句就係喎，你有樣嘢想要喎，其實你講出嚟俾我聽，我知道你有想要嗰樣嘢，其實我未必俾到你，我未必俾到你嘅喎。我有呢個回應，呢個係我，但我俾到第二樣嘢你係我俾到嘅嘢你，呢個就係想講嘅嘢，或者係因為可能嗰嚿嘢唔係重點，而係呢嚿嘢背後究竟反映緊嘅係表達緊嘅係乜嘢意思？係咯，佢需要嘅真正需要嘅嘢係乜嘢？只係個 form 唔同咯。係咯，即係其實喺呢幾年裏邊，我見到你都唔係話冇改變過，係有變好緊，只不過個進程係可能真係比其他人慢。又或者引用翻你嘅例子啦，我同你都可能完全唔同價值觀，所以我先對你咁 harsh，因為我覺得你 meet 唔到我想像中嘅 expectation。係。如果俾咗以前嘅我會對首先都同意啦，同你講嘢。俾咗以前嘅我會搣啦，配合啦。但係呢一刻，我想同你講，我唔想配合你。冇問題㗎，你唔配合我，但係你做到應該要做嘅嘢，我就我意思話，我唔想配合你，意思係話，我唔係要同你配合啊。跟住咧，我係想同你磨合啊。我想同你磨合嘅相處方式係啊，咁咩講啊？係好曖昧，拗頭先。但係個意思就係，正如我哋一開始今日嘅 podcast 一樣，配合係一件好辛苦嘅事，配合係一件他媽的嘔心嘅事嚟㗎。個媽字出得街嘅，媽字出得街，真係出得街咩？是媽但啦，你繼續啊！對唔住，我 out 風。究竟係我哋應該要配合啊，定係適時咁磨合咧？配合嘅話就好似頭先正如一開始所講，其中一邊齒輪爛嘅咯，定係兩邊齒輪都可以發揮到佢，定係兩邊齒輪都可以發揮到佢哋嘅功用咧？如果想個 teamwork 好，一定係磨合，同埋經過咁多事之後，如果再係配合嘅話，其實好難會繼續好落去。而配合嘅方式就係不斷去表達自己，講自己諗法，正如我哋一開始所講嘅嘢，去講完之後，未必達到我哋想要嘅目的㗎，因為我想你俾1000萬我，有冇可能？冇可能㗎嘛。但我10蚊俾你喎，我俾咗10蚊你喎，咪得咯。呢個係互相講我嘅嘢。 feel 到嗰句多謝晒。唔係，但係我 feel 到。不過有一樣嘢，我覺得你同意我覺得我 honestly 有啲轉錯例子嘢要係啦講嘅，就係咁1萬蚊1000萬。我覺得嗰個，如果我想即係最後真係最後啦。我諗喺我眼中，你去到呢個位磨合嘅意思係究竟一個人表達完我想要1000萬，究竟佢點解要1000萬？
唔係例子嚟啫。唔係，I mean 我咁講，我繼續用緊 OK，OK 我繼續用緊。但係對於 Hazel 嘅世界，如果聽到你講話只係俾10蚊嘅話，第一個 answer 係呢一嘢嘅話，佢會唔好受。即係先唔好講究竟1000萬究竟呢個金額再到10蚊嘅大細係啦。但係我諗對於 Hazel 嚟講，佢真係想聽嘅，或者喺呢個真係有效嘅 conversation 入邊磨合嗰位係你去了解究竟佢點解想要1000萬，然後唔係俾10蚊你又唔算盡力做係啦，嗰一下，即係可能哪怕對於佢嚟講，哦佢1000萬，然後你歇斯底里撲咗1萬蚊翻嚟，我相信 Hazel 應該唔 air 嗰一下，佢反而佢只會知道就係、哦多謝，餘下嘅999萬佢再去諗方法嗰一下，我諗呢個就真係磨合位啦，呢個就係啦，而呢個亦係 Hazel 入邊嗰個不滿位啊，嗰個不忿位就係佢一直去講緊一啲佢內心嘅睇法，但係對於佢聽到嘅回應只係我做咗啲咩啊，我點點點啊，我努力咗啲乜嘢啊，但係對佢嚟講好容易直接 translate 咗就係、呢個人又俾 excuse 我同埋我想講，你要做一樣嘢，唔係得把口咯，你係要用行動去話俾人聽，咁樣人哋先會覺得你係有心去做嗰件事。即係好似你同人講多謝，咁嗰個多謝係真心嘅多謝啊，定係你敷衍習以為常講一句口頭禪多謝咧？人哋係會 feel 到。俾少少翻譯落去，係啦，延伸落去嗰個多謝就係、我口頭 present 完多謝，行動上有冇感恩？真係喺日常生活裏邊打從心底悲傷，因為感恩呢一個人做嘅嘢，然後去回饋翻俾佢。咁相對而言，佢就真係感受到你個講緊嘅嗰句多謝，係啦。當然，只係學緊嘅，練緊嘅，有啲嘢，因為世界太唔同啦，大家成長係啊。好似我哋呢度4個人啦喺度，4個完全唔同嘅世界嘅人拼埋一齊，成為一個世界，係有啲板塊相撞嘅會，係咯，係啊。OK， 大概係咁多。想講多句，係記得釋放自己。乖乖你完咗咪幾好啊？完啦，OK，得啦，拜拜拜。拜。